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呢個 Cambridge Audio 呈獻 Made by Music Soundcheck 啦。咁今日好開心啊！我請到 RubberBand 嘅主音6號，係啊，我想同佢傾偈好耐啊，因為咧即係對 band 聽得當然就聽過好耐啦，亦都好中意歌啦，但係真係好似第一次同你傾偈咁樣，多謝你。多謝你。好多人都知你唱歌好好聽嘅，咁咧，但係其實你拍嘢都好勁嘅喎。咁你可唔可以講下個 transition 拍嘢去到唱歌，甚至去埋組埋 RubberBand 個心路歷程會係點樣樣嘅？因為我大學係讀新聞與傳播啦，我呢個學系咧嗰陣時3年裏邊咧，其實去到 Year 2已經慢慢可以揾自己嘅志向㗎啦。咁我自己就揀咗好多電視製作為主嘅，順理成章喺我其中一年嘅實習，我就去咗香港電台。第3年畢業之後咧，都去翻香港電台就即係揾我第一份工啦。即係 RubberBand 簽約成為合約樂隊之前，有成4-5年都係喺香港電台做副導演咯。樂隊早期咧，其實要解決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因為收入問題就係好大家都面對嘅問題係啦。咁唱片監製同埋經理人啊 Mark Lui 雷仲德先生，因為我第一間唱片公司就係簽俾金拍大風，咁裏邊仲有啊，譬如話輝鴻哥啊幾個都好幫我哋幾個諗一啲點樣可以令到佢哋收入可以好啲。金拍大風有自己嘅藝人㗎嘛，即係譬如小肥啊，或者係Alex 方力申啊、Stephy 嗰啲，咁嗰啲有啲機會俾我去試下拍咁樣，咁解決咗最燃眉之急嗰個問題咯。咁即係讓我可以初試提升試下拍 MV 咁樣咯。咁所以就係咁樣叫做成為咗個 MV 導演咯。其實我自己有個夢想係做導演嘅，即係電視啊，或者即係就算乎係長片、短片嘅導演都想即係終有一日試下做嘅。Band 嘅 MV 我自己可以主理係啦，起碼90%嘅，一回頭睇有90%都係自己，90幾都係自己拍翻。我回想起就係頭嗰4-5年，每次有嗰個週期一去到要拍歌嘅時候，又要出去宣傳咧，咁但係你 MV 就可能做到一半，你又要你拍咗咯喎，但係啲剪片時間都要自己搞埋嘅，因為 budget 唔多，咁所以就而家諗翻轉頭嗰陣時係比較棘嘅嗰陣時。咁講起呢樣都其實你剪片啊，即係譬如可能執導啊，其實都算係一樣叫幕後啦。咁你又係喺隊 band 係最前嗰個，幕前同幕後，你會中意幕前多啲啊，定係中意幕後多啲咧？其實我係中意幕後多啲嘅。其實都好好嘅，即係譬如尤其是你係歌佬啦，對 band 嘅啲歌詞啊，好多時同埋係你點樣演繹出嚟啦。你拍個 MV 一定係比全世界任何一個人更加明白隻歌講咩，你會 present 到個 idea 咯。呢個好同意你講，係啊，有好多時候可能喺寫緊歌詞去到1/3一半嘅時候。咁已經會諗嗰啲畫面係好實在，譬如話佢 Simple Love Song 為例，其實係一個少少 sad 嘅故事嚟㗎嘛，因為想愛嘅人係同自己唔能夠即係如願喺埋一起，或者即係自己經歷緊啲第三者，全部係啲 sad 嘅 story 啊嘛。呢個 MV 又係顛覆咗佢咯，即係唔理嗰個自己寫嗰啲劇情，其實必須講 credit 係阿太太寫嘅，添女寫嘅故事嚟嘅，但係我哋都攞到共識就係咁我就拍阿正好似一個收音師喺個西環啊香港海邊去尋找一啲神奇生物嘅一個過程啦，但係攞個 poetic 嗰個詩意嘢就係又同翻個音樂係 synchronize 嘅，即係呢下我覺得其實都感恩，即係有過呢一個咁樣嘅可以話係話事權之後得嚟嘅作品咯。咁啊講起太太啦，添女啦，佢都係一個填詞人啦。咁啊，你哋之間相處咧，咁個模式會係點樣？嗱，佢專稱我係即係叫做我哋呢個部門叫填詞部啦，咁我就係填詞部經理咁樣，佢就係填詞部嘅員工啦。太太就會覺得我比較叻去諗 idea 咯，佢就比較擅長去化成文字，砌成一份歌詞咯。而我珍重嘅就係佢有呢個能力啦，同埋我亦都覺得佢係好叻嘅呢樣嘢。因為始終可能一隻碟有好10幾首歌、10隻歌咁樣，有陣時我都會自己開始咗寫一份先。我成日都寫到咁上下會棘咧，我就會俾佢完成埋佢，執咗佢。調翻轉佢自己一個人去獨立完成嗰啲咧，係好多時候佢就係俾我睇翻咧，佢都幾完整㗎啦。往往我就去到嗰刻咧，我會調翻轉我褪一個身位，就係以一個主唱嚟同佢分析，就係好唔好唱咧，即係有啲字。我又想分享嘅就係即係。band 房錄嗰啲 demo 咧，我自己通常我諗你哋夾 band 都知嘅，即係你會未有歌詞嘅時候，即可能哼啲假英文啊，唔合 grammar 噶嘛，有時或者甚至乎係假日文啊、數字啊，或者係一啲或者 ad-lib 啊啲咁咁樣噶嘛。咁有時候太興奮咧，就成日 ad-lib 嗰啲咧，佢就
聽得好辛苦啊！因為我會好熟啊嘛，我聽嗰啲我都 OK 啊嘛。但係調翻轉，如果攞嗰個 recordings 俾佢聽咧，其實佢會覺得好聽到好辛苦、好猛添。聽唔清楚咯。係啊，咁你點填啫？即係咁樣填詞啊嘛。咁所以就算係自己太太，其實有時都疏忽咗呢樣嘢咯。RubberBand 由獨立 band 去到簽咗唱片公司，咁跟住又去翻獨立。其實成件事呢個過程啊，係有啲咩睇法，有咩感受咁樣？眨下眼就10幾年。其實開始第一階段，頭先你提到嗰個獨立時間咧，你用個 definition 係冇簽唱片公司就係獨立嘛。但係嗰陣時我哋只不過係我哋成日都講嘅就係可能2個禮拜或1個禮拜見一次去夾 band 嘅一班人。咁嗰陣時覺得即係其中一個隊友都分享話，即係如果咁樣嘅時候，你又唔去扣年或者直情係入嗰個一啲簽埋啲唱片公司，其實舉例啦，即係嗰陣時仲係 HMV 啦，可能就係 HMV 嗰個陳列架嘅最底，冇人理你，冇人幫。咁就佢哋其中一位隊員就話唔想有呢啲咁樣嘅畫面咯，咁樣。嗱，點解我講到咁咧？因為其實我嗰陣時其實我係唔係咁，我都想繼續係一個比較無官一身輕或者無約一身輕嘅狀況。我係想同佢哋繼續係夾下，但係我亦都會問翻自己其實。喂，咁6號其實你自己都冇錢去拎出嚟啦。講真，問我自己，其實我回想翻06簽約，07出07就發歌，08出第一張唱片嘅時候，而家唔係遺憾嚟嘅，但係嗰陣時會覺得係咪一個，即係我都跟着大家走咯。咁但係如是者又咁樣又走咗，有唱片公司嘅生涯10年，咁都遇過好多好好嘅幫到我哋好多嘅際遇啦、啲人物啊咁樣。咁但係去到2016同第二間唱片公司個約完結啦，即係阿正都會同我哋 line up 好多，或者我哋係咯會見好多潛在可能嘅唱片公司，但係最後發覺 turn out 都係，不如真係試下游入公海，自己組織自己嘅唱片公司啦。嗰個時間點我反而更加感受真係真係獨立咯。到訪問嘅依刻，其實原來已經行咗8年，係啦，都真係好快。我覺得其實有能力咧嘅話，即係樂隊有能力嘅話，其實自己搞翻係好啲嘅。咁當然係你要付出咗努力，好多嘅努力，得到好多認同先可以有成績，先可以可以搞。即係你 live show 啦，會唔會有啲咩令你好印象深刻？無論係台上因為台下，即係記一世啊咁樣。其實真係好多㗎，你講開呢啲。舊年23年叫做有個 achievement 係做到啦，就係即係有個可以去到英國啊，去到歐洲，去到台灣同埋北美洲嘅一個自己嘅 tour 啦，係咯。呢個係夢想成真嘅一頁啦。第一站係喺倫敦做嘅，咁倫敦其實即係有一個位其實係我哋經理人叫 Vivian 啦。譬如講聽晚就做 show，我哋即係今日我哋就去踩台啦咁樣。咁嗰啲地方全部都陌生嘅，即係佢哋嘅後台、佢哋嘅管道、佢哋通道、佢哋行上去個表演 stage 咁樣。嗰度個名仲要好 grand， 即係其實佢係英格蘭主場溫布萊球場隔離嘅一個溫布萊嘅一個嘅 concert hall 係啦，我唔記得個 exact 名係咩，但係總之隔離就溫布萊球場。咁你會覺得嗰種感覺幾強烈咁樣。咁經理人就係講話，喂即係呢個就係聽日就喺上面開一個自己嘅 tour 第一站。咁佢嗰句説話好平淡，但係其實都興奮嘅，但係就唔係話大興奮，但係你覺得好勁啊個重量，因為真係其實以前都會好憧憬去香港以外地方做音樂節啊，咁但係你話去到英國咁遠，其實嗰個重量或者嗰個成件事對我哋嗰個意義係好大。曼徹斯特嗰站嗰個我哋叫 meet and greet，我見到啲識嘅同埋有啲唔識嘅就係可能係因為係隊友嘅朋友親戚咁樣啦，特別係嗰刻。有好多港人朋友咧，原來佢移咗民，我係唔知嘅。有啲可能喺我頭先提到話拍嘢認識嘅一啲，譬如啲做開特約演員嗰啲，咁佢見到我哋嘅時候，佢話：我嚟咗啊！即係佢咁同我哋講，跟住我係見到佢個眼神有少少一眼濕濕咁樣嘅，即係可能佢真係背後有好多故事啊。咁但係即係大家都擁抱啊咁樣咯。咁尤其曼徹斯特係再比倫敦再凍啲啊！我哋嗰時3月咧，你覺得？大家都唔簡單嘅，唔容易嘅應該講嗰個生活。係天氣好凍，但係你覺得嗰個 moment 就係好 warm 㗎咯。好 warm 係啊，但係都令到你 warm 到係可能再講多2句又會哽咽嗰啲，因為我好容易喊嘅。大家有聽過都知道，其實 RubberBand 唔會啲歌唔會話好多係講即係情情塔塔嗰啲，好多喺生活嗰度出發嘅。即係有乜嘢係令到 inspire 到你，咁令到你寫到呢啲咁好聽、咁多人。即係都覺得好正嘅歌咧。其實
源於拗氣，源於賭氣，源於包拗頸。OK。我哋出道嘅時間07、08，其實個市面上好多歌都係呢類前前塔塔嘅感覺上嚇，即係自己都唔想寫第一啦。第二就係其實你自己都唔係好多呢啲經歷啊，即係慘要生要死、山山海海啊嗰啲咁樣。即係我其中一個同隊友或者太太都好中意嘅盧冠廷同埋唐書琛。佢哋寫譬如陪住你走，我哋後尾都有翻唱過啦。其實即係嗰啲歌仲細水長流嗰啲愛情，反而好似啱我哋幾個人嘅性格。以前都試過唱片公司嘅同事話：喂，寫隻兵歌啦，慘情啊，有做過㗎，有做過呢啲嘅。其實，但係你唔會話太過 enjoy 去做，或者唔會太過自己話，我就要寫隻兵歌先，我就要個，即係我哋又唔想咁樣咯。必須講就係我自己，可能我自己本人成長過來讀書讀新聞系，後尾雖然我做嘅係一啲唔關嗰啲時事節目啊嗰啲事，但係可能都有啲耳濡目染嘅，即係譬如以前有個節目叫頭條新聞，係會將啲歌去配落一啲畫面，嬉笑怒罵講翻當時嘅時政啊咁樣，咁又令到我哋幾個人有一個另一個位嘅共通共鳴咧，就係我哋玩嘅歌有 funk 啦、acid jazz 嗰啲咧，其實我哋都好中意嘅，喺我哋組成初期嘅時候。acid jazz 一定會係聯想，一定想起啊 Jamiroquai 咁。其實 Jamiroquai 就係幾中意將一啲世界大事啊，或者一啲隱患啊，或者一啲比較沉重嘅題材，放喺佢哋嗰啲比較跳脫嘅 jumpy 啊嘅音樂裏邊。咁我哋其實都係向佢學習咯。咁所以因為自己都可能譬如寫詞會多啲啦。咁即係容易說服隊友就話寫隻歌關於街市啦，即係豬籠墟事變啊，或者寫隻歌關於非洲黑人喺香港越嚟越多，就有世界盃啦，或者even 睜開眼都係當時12年俾到我哋嘅感覺去寫咁樣。咁慢慢都有，譬如快樂雷射鋪又係去到，因為開始有啲小店枕住執笠㗎啦，其實小店經營都艱難㗎。咁但係即係有啲隨生活去感受嘅嘢，又會真係原來咁上下。又真係化到去某隻歌嘅題材。音樂嚟講，你覺得點樣攆先係最正？即係譬如我中意睇 live 嘅，我話我中意聽 hi-fi 嘅，我話我中意聽 headphone 嘅。咁你會點揀咧？哇！呢三個體驗都中意㗎。我成日都想同自己講，就係能唔能夠睇 live 係忘記自己都係會做表演嘅人身份。但係你好多時候咧，成日就有個職業病壞習慣就係我哋可唔可以試下咁咧？我哋可唔可以試下咁咧？我樂隊即係唔好理 budget 啊，成咁啊。咁但係反而你話睇 live 咧，我自己咧就最中意係去音樂節。即係最近一次就係我哋有幸運機會去咗西班牙巴塞隆納，join 佢嗰個叫做Primavera Sound 嘅一個音樂節咯。表演完自己嗰 part 仔嘅時候，就都有成日幾兩日喺嗰邊，同埋佢好癲喎，但係我就即係叔佬啦。Blur 係去到唱到成2點定4點㗎，佢哋嗰個 schedule 可能就翻西班牙人係晏啲咩嘅，即係 AM 喎。AM 係啊，你又想好啲把聲去演出自己嗰 part，咁所以就忍痛咁冇睇咯。否則的話係一件好正嘅事嚟。自己自閉就都有。先講耳機先，耳機就可能係有時坐轉長途車，因為我自己就喺香港冇揸車㗎嘛，咁所以就。巴士也好，地鐵就爭啲風景咯，有風景係開心仔嘅。係，我都會特登唔搭地鐵嘅，即係有機會都係搭巴士啊、乘咁樣樣。係啦，就係為咗聽歌。係啊，我覺得呢個其實係一件好正嘅事情。同朋友 share 嗰個真係，如果同你分享到啲音樂啊，我出碟雞，你出碟豉油，大家話你有冇聽過呢度？你有冇聽過呢度？即係嗰啲其實係難揾到啲朋友嘅，但係即係幸運地我都有1、2個咁樣嘅。咁要有個空間咯，咁但係因為我搬咗 office 之後，就而家個地方就比較難啲做到呢樣嘢。以前講緊20年之前，即係可能譬如話，你有冇聽過呢度啊？有冇聽過呢度？咁大家去分享咧，其實都幾開心，係啊。頭先講起聽音樂啦，咁其實你都知道而家呢個世代聽音樂嗰個嘢已經變化到係撳個掣，你就可以，因為係你 search 你就已經係可以聽晒成隻碟啊，即係串流啦嗰啲嘢啦，同埋實體啦。咁實體永遠都係實實在在喺度，都有佢一班嘅即係觀眾啊、支持者啦。你頭先都講話支持小店，咁好明顯你應該係你會係 prefer 係實體碟多過 streaming 㗎啦，係咪？係㗎，但係我無奈就即係香港人嘅土地問題啦。其實小弟屋企已經有6個嗰啲 CD 櫃啦，6條買咗翻嚟，跟咗我搬咗3次屋。但係每次我想買多幾條
另一半都會反對，因為屋企真係冇位啦，已經佔用咗個衣帽間嘅一埲牆。咁但係無奈咧，我自己嘅收藏咧要另外揾位咧，即係我譬如 band 房，我淨係擺喺膠箱度咯，即係都冇拎出嚟。咁 office 又有啲，其實都我粗略估計應該都係可能係，如果真係要買嗰啲一條條嗰啲，我而家6條喺屋企嘅，其實要裝得晒，我好驚係要成15條。其實呢啲好男人一啲浪漫嚟嘅，係啦，真心。但係即係你無奈土地問題，你唔可以咁樣咯。有陣時譬如上賣歌嗰啲平台，佢可能佢定價係48蚊、58蚊，但係已經有一張唱片咯喎。咁你 download 咗落嚟做一個支持，然之後篤落個手機度，咁就完成呢件事咯。問心你真係可以唔買，因為我已經俾咗個 streaming 嗰個 platform 個月費啦嘛，其實咪喺嗰度聽咯。但係調翻轉咧，邊啲會想繼續有實體 keep 住咧？就係即係可能嗰啲由出嚟社會做事，或者係即係講緊係零幾年已經認識嘅啲 band，佢又會再出新碟喎，Black Keys 咁樣先算啦，係或者係係咪有一度叫Fouls 啊？因為佢哋相對係紅少少啦，係啊，會有啲人會入貨啊，咁都係無了期都係一個支持嚟嘅。我買就買 CD 多嘅嚇，儘管我都有朋友送咗個黑膠機俾我。個儀式感就我明白嘅，即係譬如play 完 side A 調翻轉 play 埋個 side B， 你嗰刻會特別用心啲聽啊，即係佢唔係純粹一個撳一個掣嘅一個 background music 咯，係咯。實體嚟講，我都會好支持。除咗歌之外，其實 artwork 有時唔中意串流就係咁個 artwork 人哋明明就好靚，你縮到咁細，係啦，縮到好似一張圖咁都好難睇咁樣樣。咁啊，但係咧串流貨我哋 band 仔嚟講，有時我哋中意 explore 啲新嘢咧。我都係，我明白。可能你要 spend 好多心機去可能揾一個網，都未必有，即係可能再 indie 啲真係未必有，即係只能各有各好咯。串流有一個好就係有嗰時候你嘅 search 一啲 keywords 啦，即係譬如我自己其實中意嘅聽嘅音樂咧，其實我特別中意聽一啲 world music 嘅嘢，舉例阿富汗嘅民族音樂，到一啲阿富汗可能佢攞起琴鼓 bass 吉他做啲新嘅 music， 其實我都好中意。咁可能我 search 阿富汗嘅 indie rock，其實都彈咗2、3隊出嚟。咁我覺得我就會好滿足啦，已經可以令到我好快樂嘅咁樣去 search 啲 keywords 得嚟嘅 playlist。即係以前你真係好難揾新 band，即係可能係你要靠人把口。嗰啲店員啊，或者啲有啲你講得啱，有啲網係會以前有啲網係會話，咁我有一段時間我都迷信嗰啲評分嘅，但係我諗而家真係越嚟越自主啊，即係有咗 streaming 嘅之後，係咯。好多朋友都會想知道其實 RubberBand 嚟緊有咩新動向嗰啲㗎啦，可唔可以講下都？我哋籌劃住自己嘅第11張唱片，咁係啊，咁我哋有個傳統就係定名係用英文字母啊嘛，即係 A B C D E F G H I J K 啦。比我哋預期中係快醖釀到嘅，就帶住而家應該可能11或者12隻歌，11月尾12月頭去日本做呢張唱片嘅錄音樂部分。有1、2、3隻歌係希望喺嗰邊錄到音嘅，有啲真係唔按 tempo 嗰啲咧，即係就希望個原汁啲、原汁原味啲。去翻我層面就係我嘅工作就係即係呢段時間默默就寫歌詞咯。預計個碟應該下年年頭。係啊，唔敢急住咯，因為今年刻意就放慢啲腳步嘅，因為宣明會呢個探訪，我哋探訪完索馬利蘭有一隻歌叫做讓世界都懂啊嘛，即係比較係去講翻一啲脆弱國家、脆弱地區發生嘅咩事情，咁係相對步伐會慢啲啦，但係其實就係喺自己個 studio 同埋 band 房自己揼緊石仔做緊個 K 碟咯。嚟到我哋最尾一個問題啦，就係都係我哋呢個節目嘅一個傳統嚟嘅，就叫 Music Moment。咁就想問下6號你有冇邊一首歌嘅邊一個 moment 係令到你毛管動會覺得啊，真係呢個超級正嘅呢個位咧？好多隻歌，但係可能我分享下一隻比較 side track 啲嘅歌啦。最近即係講緊2020出一張唱片叫 I 啦，咁嗰張其實就係我哋4個同我哋嘅好緊密合作嘅一個音樂人好兄弟 Patrick 雷柏希做嘅。因為 Patrick 係即係 jazz 嘅琴手，再加其實佢有自己嘅 big band 樂隊。咁裏面有一首歌叫做《練習說再見》。有一個 moment 咧，其實咧就係喺2021 Child 音樂會，響紅館舉行嘅音樂會。
咁佢一連4晚啦。我哋個音樂會咧，其實咧就係監製莊兆榮先生咧就有個劇本或者有個想法，就係一開始大家睇到台上面咧有好多人嘅，有13個 big band 嘅吹口樂，亦都有我哋嘅 supporting 嘅樂隊 band 隊樂隊嘅朋友和音。但慢慢由第一隻歌去到所謂 encore 前嘅走咁啲人嘅，走一陣人，走一陣人，走一陣人，到最後走剩嘅咧就係我哋4個同 Patrick。咁 Patrick 亦都係當其時嘅 music director 音樂總監嚟。去到嗰個 moment 咧就係唱一隻歌叫《連日說再見》咯。因為隻歌其實我寫份歌詞我都幾湧動嘅，因為嗰陣時其實係一個相對 sad 啲，即係1920嗰陣時啲氛圍會諗好多嘢，人離別啊，或者係生與死嘅嘢啊。咁你嗰個已經前面已經醖釀咗咁耐，即係見咗好多唔同樂手離去，或者其實呢個亦都係我哋 last night of 嗰4晚，即係最後一晚嘅 show。因為我嗰下嗰個畫面係覺得好似即係假如依刻唱完之後，大家要分別好長。咁會點咧？咁我係帶住呢個畫面，即係代入呢個畫面去唱。咁所以呢隻歌嗰個毛管戙或者個 music moment 係我近年其中一個最深刻嘅咯。係啊，都幾深刻嘅一個自己歌嘅畫面。OK，咁就多謝晒6號啊，咁多謝明上嚟嘅，所以同我哋傾下偈咁樣樣啦。咁希望下次咧再開多啲機會同你傾偈。好啊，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別脫點這世界